會拈花不一種，愛得他已遇到，難道你會以為知道好過未知道？陳慧嫻阿 J 首次合作，佢哋第一個共通點係小緋聞，但今次全靠一個神婆撮合喎。其實咧就有一次咧，我就同阿輝陽一齊咧就去一間貓餐廳嗰度食飯，咁跟住我哋就做一個史前無禮嘅陳慧嫻嘅塔羅牌占卜，唔係占卜，占卜，咁咧就。嗰個女仔個占卜女郎咧就話俾我知咧，今次你嘅碟咧最好咧就同一個女 artist 咧係合唱，咁然後跟住阿輝陽好好，佢會阿心妍好啊，同你相似啊，咁我唔知佢咩意思啊，相似咁。驟眼睇落，阿 J 同慧嫻同樣眼大大、面尖尖，加埋一頭長髮，真係有啲相似喎，連佢哋自己都爭啲認錯。有一次就係睇一本雜誌，咁我係其實嗰幅相應該係關心妍嚟嘅，下邊咧就寫住話一初睇落去就以為陳慧嫻，就原來咧係關心妍咁樣咯。我諗係大家都係比較靜啲啦，乖乖咁樣，斯文啲嗰啲，係同埋都係主要係唱歌為主咯。我諗最主要都係我哋即係話咗咩人講嘢，最主要都係我哋係似乖但係唔係乖。哇，你咁講法啊，咪拖埋阿 J 落水，難為人哋自細已經係你嘅擁躉啊！我細個即係喺加拿大嘅時候，我都買唱片，因為好多我會買唱片去學啦。咁同埋 Priscilla 好多唱功方面可以學習。點唱啊你？點唱啊？抽識啊！抽識啊！係啦。誰會留心長街幾多族人？係得啦，哇，好嘢！點解你覺得呢位新晉嘅歌手俾啲意見？呢個絕對唔似新晉嘅歌手，呢個可能匿埋咗喺度練咗好耐㗎呢個，係啊，深山嗰啲而家出嚟劈出嚟。